我真係唔明你車牌係點考翻嚟嘅。個考牌官話想長命啲，唔想再見到我啊嘛。講嘢掘雷錘啊，唔怪得冇人敢追你啦。咁啊好啦，可以專心做嘢啦。哈哈，時間啱啱好啊！歡迎你啊，林東海先生！我哋係警方派嚟接你嘅，我嘅上司美君小姐，你仲記得嘛？林生啊，你都幾穩陣嘅喎。我林秀山都係靠佢食糊噶啦。你鋪糊似乎食得太大啦，處長收到你張單，頭巾都現埋。唔想魔王，咪問政府攞咯。我嘅情報值唔值咁多錢，大家都心知肚明啦。唔該姐姐，唔該姐姐，唔該你哋唔好影相啦嚇。係，唔該你哋唔好影啊。公公啊，我送你個朋友先啊。咩話？你想揾個朋友？係，樂小姐已經好攰噶啦，唔該你哋唔好再影啊。唔該姐姐。咁洶湧嘅係明星定係港姐啊？佢係西加里拉嘅天才鋼琴家樂天恩啊嘛，20歲有咁嘅成就，真係唔簡單噶。我以為林東海淨係對情報同錢有興趣嘅啫，估唔到對音樂都咁有研究嘅喎，真係出奇喎！你只係對槍聲敏感嘅啫，同你講簡直係對牛彈琴嘅。點啊？跟得我呢隻牛行未啊？你嘅駕駛技術係咪仲好似以前咁牙烏啊？追住嗰個人咧！點會咁噶？係咪你哋警方招大我啊？林東海，林東海，嗰邊咁嘈嘅，做乜嘢啊？哦，咩事啊？咩事啊？係咪心臟病發啦？喂，包圍住佢啊！俾人叫白車啊！哇，佢頭流好多血喎！啊，今日急走啊！打佢攞走啦！一定係東加里拉嘅人。天恩，你喺邊度啊？天恩！搞到佢哋天翻地覆，不愧係喬希文上校。你唔使諗我高帽啦，開車。
楚啦，有冇啊？都話冇咯，一條雞腸都冇啊！係3條雞腸 X、Y 同 Z 都話喎。冇咯，桂香大人啊，翻到去煮飯未啊？唔得噶，我要 check 多次啊。算啦，明天會更好啊嘛！聽日至再嚟揾雞腸啦，我好肚餓啊，我好想食牛腩啊！你知唔知我哋拍咗烏蠅足足49日啦，冇人嚟過 X、Y、Z 你呢個城市獵人啊！再唔開齋咧，就真係拎拎查查都跳埋噶啦！啊，有49日咁多咩？唔係啊嘛？你就快活不知時日過，你以為我會呃你咩吓？喂，我孟波過到第一次頭七，今晚刷餐勁嘅。唉，頂你唔蒲啦！各位，隨便呢張睇下啦，排難解紛，老公走私，老婆走佬，追債尋人，遺失寵物，只要寫上 X、Y、Z 雞腸。城市獵人隨即為你效勞，我哋員工眾多，個個醒目，服務快捷，價錢有相宜喎。唉，阿媽話齋女人字咧都莫非係自我推銷同作大佬。嗨，孟波，好少見你咁度喎，有啲嘢想揾你幫手，會唔會托手踭先？黎香叫到托塔都應承啊！咦，你仲係用緊上次嗰隻洗頭水喎？使咩？我哋唔再接客啦。係咩？咁你頭先有似大喊十咁喺度拉下。就算我哋餓死啊，都唔會稀罕你單生意嘅。哎呀，姐姐仔啊，而家你係講緊你啊，定你哋先？孟波啊，你嘅管家婆好似唔多老禮我喎，咁而家算點啫？老威啦，老細話冧，邊個敢橫噏啊？你敢唔敢揾個地方問清楚我哋洗頭水係咩味？你中意你屋企我屋企抑或九龍塘咧？咪餐廳度唔聞得嘅咩？都話好唔好啊？聞完就索，完就摸就依泣啦喂！你一肯同你依泣，即係肯同你瞓身搏命。你個未同我依泣過啦，又唔見我唔瞓身搏命，睇算幾嘅人？你同我依泣？你估我嗰啲等閒嘅女人啊？我冇眼睇你啊！我返去煮飯。一個冇同你依泣過嘅女人，而佢又肯同你洗衫煮飯，真係不可思議嘅真人真事啊！有時間再 call 我機啦。喂，你仲未揀你屋企我屋企定九龍塘喎？係喎，我就揀我家姐美君屋企啦。一係拎個差婆嚟做擋箭牌。光頭，成個水巴師傅咁啊！可惜雙眼充滿晒你欠奉靈氣啦。收嗲啦，我都係殺手出身嘅。啊，就係因為咁啊，呢樹咧先至水靜河飛。見到你海哥咁嘅款啊，好人都兜路走啦。整杯入得口嘅嘢嚟潤潤啦。你想點潤法啊？山埃加殺蟲水啱唔啱你飲啊？捨命陪君子，我又唔拘啊。咩料啊？道具嚟噶咋係嘛？扮有人嚟幫襯咁話啦嘛。惠香算唔算係人啊？咩話唔係啊嘛？乜管家婆嚟咗咩？黑口黑面好似袁騰咁同你說我地牢啊！哇，粒粒都冚心冚肺，好勁抽姐美蛇，10歲啦。惠香，你想唔想試下？孟波，我連揸雞都冇力嘅，費事嘥你彈藥啦。成日都講住孟波，睇你啊，成套火都唔敢發。哦？邊個話㗎？佢最好而家出嚟就把啊！真嘅，睇住你啦。一齊音咧！嗱，一不嗱，死物地佬，死鹹濕佬，愛滋佬，基佬，大頭仔，衰男人，臭男人，大男人，打巢你，聽你點溝女？似乎見過轟天炮噃。有邊個令到惠香咁興呢？你話呢？死孟波，衰孟波，死未？死未？唔知係咪我隻耳仔靈得滯咧，好似聽到你個名咁喎。你再唔俾我飲，你啲口水滿瀉啊！色中惡鬼，唔理好想，但求就手，減分，減分。原來惠香睇人真係幾準確噶噃，不過嘥咗佢啊，遇人不淑。呢杯山埃溝殺蟲水又幾醒胃喎！你仲唔死？最後一擊！好嘢啊，惠香，你打到佢應一應啊！哦，真嘅，真係好應喎，好嘢啊！殺死人咩？殺死人咩？你做咩啊？呢位小姐，我曾經喺邊處見過你呢？
俾啲時間我一定諗得翻你。係咪萬波先生啊？你點解會識得我㗎？哦，係朋友介紹我嚟揾你嘅。係真呢嘅小提琴。條氣腳好多啦，多謝你啊，美樹。算啦，老友鬼鬼，下次唔 like 嘅時候，可唔可以再嚟練把啊？隨時歡迎啊！咦，孟波，你幾時嚟噶？咦，又識個新女朋友啊，孟波。真呢佢係咪有咩事啊？珍希，佢咪好似係海怪你個養女嚟？我叫做樂天恩啊，係西加里拉同珍希小姐嘅死黨嚟。我諗你一定係佢嘅哎呀爸爸咧。哎呀，爸啫，我大佢唔夠5歲啊！哎呀，溝唔到女俾人認做大佬已經夠瘀噶啦，仲差到俾人認做老豆啊！真啲啊！哦，對唔住啊，細伯，係咪我頭先講錯咗啲乜嘢啊？叫我海怪，叫第樣我唔適應噶。哦，係嘅。你係咪喺肖邦鋼琴大賽踩低班鬼拉頭馬嗰個樂天恩啊？乜你講啲嘢咁風趣噶？我今朝啱啱先至到啫，參加日本同西加里拉嘅慈善音樂會。珍希喺國立音樂院進修緊啊！佢間學校呢出咗名好嚴格嘅，佢話你哋出咗名嘅私家偵探嚟噶，你哋個個都好好，好肯幫助朋友嘅，尤其是海怪先生同埋孟波先生。講得啱啊！係啊，我哋好中意幫人嘅，尤其是係靚女添。你咁遠嚟到，唔係淨係飲杯茶食個包聽下歌咁簡單係嘛？我同珍希商量咗好耐噶啦，佢話只要你哋肯應承嘅話呢，搵爸爸嘅事一定有着落。我由細至大都以為自己係個遺腹女，每次當我問有關爸爸嘅事，總係冇人肯講俾我知嘅。我媽媽同我一樣係鋼琴家，5年前患癌症，佢臨死之前話俾我知，我爸爸其實仲喺日本嗰度嘅。但係我連佢係咩名咩樣我都唔知，我一直希望能夠出國表演。如果佢仲錫我嘅，佢一定會嚟聽我表演嘅，佢一定會嘅。每次我問我公公，佢都話媽媽呃我。除咗呢條頸鏈之外，我再搵唔到一樣嘢係屬於我爸爸嘅。J to S。S 係蘇菲亞，係我媽媽個名嚟嘅。咁斷估都估到啊 ，J 就即係你爸爸啦。我都知大海撈針好渺茫嘅。越難嘅嘢，我孟波就硬有興趣。呢單 case 我接，反正差婆姐姐仲爭我2個依泣人情，每一個人簡直係醫師汁啊！你坐定粒七啦，等我嘅好消息啊吓！依泣係咩嚟噶？哎呀，真係聽到不大聲等埋啊！你識乜改？你點睇啊，海怪？咪齊齊落水咯！真啲嘅朋友咪即係我哋嘅朋友啫嘛！呀，好嘢啊！關門大吉，唔使喺間餐廳度啦。趙希文，你點搞噶？你殺咗林東海，就搲咗件爛衫爛褲翻嚟，咁我哋要嘅情報咧？我嘅任務啊，只係負責攞走佢手上嘅皮篋，其他嘅嘢我一概唔理嘅。你就梗係唔理啦。咁你知唔知道林東海啊，亦都有意將佢手頭上嘅資料賣俾警方啊？我當然知道啦。以林東海一個咁謹慎嘅人，既然係有心食兩家茶禮嘅，咁佢啊點會蠢到將啲嘢擺自己身上先得嘅？你知啲嘢唔喺佢篋度，你仲開槍殺佢？佢擺個炸彈落垃圾桶裏邊，無非啊係想聲東擊西嘅啫。如果佢唔死啊，
佢一定會賴係我哋東加里拉嘅破壞行動。警方越係急切呢，佢得到嘅賣價呢就越高嘅。你唔係咁都睇唔出呢隻老狐狸嘅密底算盤啊嘛？咁如果林東海嘅情報落喺警局嗰度啊，我同你都水洗唔清噶噃。呢層你同我定啦，警方同你一樣都仲係老鼠拉龜。放心啦，你要揾嘅嘢仲好安全啊。喬希文，你知啲嘢喺邊咩？呢啲係我哋情報局嘅工作，你一於等我好消息吧啦。係啦，我唔係好中意你呢位姓白嘅手下，以佢嘅身手會阻礙我工作。以為自己係咩咁大孖沙，東方第一套英算咗乜嘢啊？只係國家部殺人機器啫嘛！咁而家點啊，蔣大使？睇嚟喬希文似乎知道啲情報嘅下落咁啊，同我吊住佢，想替我眼尾，即管廿問廿冇咧。哼，我就要你徒勞無功啊！點啊，上校？啲嘢唔喺林東海身上啊！蔣達輝新官上任，睇嚟佢似乎係一個急功近利嘅人咁啊！有冇查到林東海死之前喺飛機度同嗰咩人講嘢？啊，有啊！佢好似係西加里拉嘅鋼琴家洛天恩嘅外公洛柏連老先生喎。咩話？洛柏連？冇錯，係啊！我已經派人日夜咁跟蹤住佢噶啦，我諗好快就會收到風。乜原來就係西加里拉嘅洛柏連啊！咩話？揾人？你去揾黃葉啦！我而家好唔得閒啊！我俾單案棘住，做到踢晒腳啊！咁啦，你不如翻屋企食自己。我先能得我差婆。你啊，話科水冇科水，話醫泣冇醫泣，咁點計先？做咩咁大聲喎，波哥仔？又話大家係老死嘅。嗱，我唔係詐你型啊，我真係行唔開啊嘛。你揾麗香搭路啊，佢不嬲都搭你堂嘅。啊，阿麗啊，嗱，你咪諗住借佢過橋啊？如果佢橫鴨咧，我翻頭揾過你啦。係啦，冤氣，我個妹個脾性啊，我唔清楚過你咩？乖下，錫晒你，醫泣啊嘛，我諗諗佢啦吓，拜拜。做咩？未見過女人同男人講醫泣咩？死孟波！洛小姐，孟先生，你放心啦，我一定會幫你揾到你爸爸嘅。依家好夜嘅啦，今晚就喺度過夜啦。呀，你咪噏得出就噏啦！樂小姐有頭有面，我哋呢度咁屈質，叫人點住喎？咪咁講啦。如果孟先生同惠香小姐方便嘅話，我想打攪你哋一晚啊。樂小姐，哇，發達啦！大家當係自己人打成一片得噶啦。等我上去執乾淨間房磨亂個竇先。呀，死性不改啊！樂小姐話想食日本嘢，我求其整咗啲，睇下啱唔啱口味。喂，天婦羅魚生仲有燒鰻魚啊！惠香啊，邊個娶到你真係有口福啦！喂啊，啲嘢佢買翻嚟嘅啫，張單仲喺廚房。好啊，咁你咪咪食咯。你冇第二句咁？隨便啊，千祈唔好客氣喎。好啊，我就當係自己屋企啊。好好味啊！吓，真係好味啊！咁你就要食多啲啦。係添飯啦，唔該。係。唉，你啊，淨係得兩梳蕉拎唔嚟啫，仲大次次咁喺處酒池肉林啊！你次次嚟我哋餐廳就係兩手揈揈啦，我哋一次過標會啫嘛，係咪啊？唔使理佢啫，海怪，飲茶唔嬲啊，美樹。真希冇理由呃我啊！但係佢哋點睇都唔似好人啊！孟波呢就成個強姦犯咁，海怪呢就食人孭屈咁嘅款喎。唉，
嗰個慧香啲粗口啊，仲坑過我啊，淨係怪獸一族啊！希欣啊，係哎呀，原來你唔曉揸筷子噶。好啦，等我教你點樣揸啦。唔使啦，孟波，唔使啦。唔係杯啦，係波啊！哎呀，大劑喎，件靚衫字咗添，等我抹翻乾淨先。哎呀，好軟熟啫。幫冇埋，你拖你嘅死人頭啊！唔使理佢啫，上去換過件衫啦。但係孟波個頭仲喺牆裏邊喎。如果佢再亂趌啊，睇我當唔當佢波咁踢啊嗱！嚟啦！得咪啦，我嚟啦。我睇孟波佢梗係有身痕頂啦。等阿香去治佢咯。咁我哋撐台腳咯。你試下呢套衫，睇下啱唔啱你啊！我諗冇問題嘅，唔該晒你啊，慧香。你今次仲唔死，一反之甲，等我揾翻個有利陣地先。哇，正啊！用膠布交叉我就得噶啦咩？轉移陣地啊！去呀！再撳過。哎呀，真材實料啫，殺死人咯！哎呀，質講咩埋嚟咧吓？你真係想打死老細揾山敗咩？啱唔啱啊？差唔多啦，條褲嘅長短就好啱啦，係腰位啊鬆咗啲，胸位就哎呀窄咗啲喎。上帝真係公平啦，大波冇腦真係冇乜錯啊！你講咩冇腦話？慧香啊，我成身黐笠笠啊，我想沖個涼先啊！好啊，你隨便得噶啦。如果有得俾我揀過，我就想要波唔要腦咯。用一條毛巾啦，換手穩陣㗎。吓，你唔使捋喎，天恩，我會喺門口度幫你睺實孟波噶啦。嗱，你即管放心沖涼啦。唔該晒。我孟波冇你諗得咁笨些份啫。哎呀，哇，身材得阿 quick 啊，白白滑滑，哎呀，我頂唔蒲咯。如果唔係隔住玻璃就核突咯。天恩啊，大家都咁熟絡，有冇興趣一齊浸翻個鴛鴦肉咁呢？我係淑女，唔好掂我！你個死仔 boy 啊！男人之中最 cheap 最雞同都係你啊！翻去啊！拆樓咩啊？你都係咁樣啊！我拆完樓咧，再同你拆骨，你今晚躝出外面瞓啦！你如果唔係死鬼仲穿個背啊，我實抽到啦！哎呀，我實抽到你肺都甩噶！今晚佢都係喐不得其正噶咯。天恩啊，我冧你啊，有機會再醫陰啊！乜真係咁化學噶？阿香啊，你啲大取神功啊真係好犀利啫！媽媽，阿香係你啊！哎呀，對唔住啊，頭先霎一霎眼，我認錯咗人啊！你個樣同我媽媽好相似噶。咁你媽媽一定唔係靚女嚟啦！我餐餐都俾人認錯係男人嘅，認錯係媽媽都係第一次嘅啫。點會咧？你咁女性化，你係咪執錯字粒啊？阿香啊，其實你會唔會覺得寂寞噶？你頭先個樣忽然間令我諗翻起我媽媽。佢一生人，除咗我同公公，冇任何人陪佢噶啦。佢一定好愛爸爸嘅，但係點解要佢哋分開？點解啊？對唔住啊，我因為一時感觸，搞到連你都唔開心埋。我唔係有心噶，你原諒我。唔知我會唔會離開孟波咧？
阿香，你終於承認中意孟波嘅咧？邊個話㗎？亂噏啦！如果佢唔係我死鬼哥哥嘅拍檔啊，我真係唔騷佢啊！正色魔嚟啊！係嘅，阿香啊，其實你咁好人，冇理由揀孟波呢種色魔做你嘅男朋友啫。有咩咁好笑喎？係咧，唔知點解咧嗬？我一諗起孟波份人咁 cheap 咁低 B 咧，我就喺心裏邊笑出嚟噶啦。你話奇唔奇啊？其實孟波佢除咗好色之外啊，佢都算係食腦嘅。食腦？敢作敢為，有勇有謀咯。你今晚一個人瞓驚唔驚啊？你啊，都將孟波摘咗種咯，我仲有咩好驚？孟波佢啊，好叻出龍溜噶。龍溜喺出邊啊！唔打殘你都唔知個死字點寫噶。實在太過分啦！我開始憎啲女人啦。記住啊，所謂好佬怕爛佬，爛佬怕潑婦，對佢唔使講儀態噶。孟波係爛佬，我哋就係潑婦。我今晚都係翻酒店把啦。喂，探長係咪啊？我孫女揾到未啊？公公，你使人揾我啊？啊，天恩啊，你而家喺邊度嚟啊？公公，我求下你啦，你唔好嬲我啊！我知講你知，你實唔俾我去噶，但係揾唔到，我就死都唔心息噶啦。唉，你想揾乜嘢啊？而家有乜嘢緊要得過音樂會啊？我爸爸啦，我一定要揾到佢噶。咩話？揾個衰人？天恩啊，我咪已經同你講過咯，嗰個衰人已經死咗噶啦，你唔好再發夢啦。總言之咧，音樂會一完咗，我哋就即刻離開日本啊！就算佢死咗，我都要見到佢嘅墳，我先至信噶。你要鬧我，等我翻酒店先再鬧啦。唉，到而家佢仲係掛住個衰人，正傻女嚟。其實10幾年嚟冇爸爸，日子咪一樣咁過。邊個啊？攞熱水嚟啊！攞熱水嚟？頭先唔係已經換咗熱水噶啦咩？啊！你係咩人啊？你揾邊個啊？偉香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呢次嚟參加音樂會，我嘅目的就係想揾翻我自己嘅爸爸噶。因為如果俾阿公知道咗咧，佢一定唔會俾我嚟日本噶。你阿公太自私啦，佢都唔諗下，當佢聞到棺材香嗰陣時啊，你仲有一個人會幾慘？其實佢都好錫我噶，或者阿公佢憎我爸爸咁冇良心，抌得我哋兩母女唔理，一走了之都唔定啦。偉香啊，其實我好驚佢冇母親嘅滋味啊！我點會唔明啊？你打算帶我去邊噶？帶你去見一個舊朋友啊！朋友？究竟係邊個啊？公公，你去邊度啊？天恩啊！唔好俾佢跟你啊！天恩，你翻酒店度等我先啦。咪行住啊！阿姐係黑帶白船嚟嘅，知冇？你解釋我幾似喎？算你夠運啦！我從來唔殺女人嘅，係你自己送上門嚟啫。你開心得太快啦！孟波，孟先生，兩件都係我個紅顏知己嚟，有冇拎得咁易啊？哼，手無寸鐵，仲學人講數，棺材鋪你話大減價，講多無謂，你即管試下開槍啦！真係沙貨！唔好啊，孟波！孟波，點會咁噶？點解佢會有型有款，成個第二個咁嘅？點啊？你嗰支唔係真係流嘢嚟啊嘛？流啊啦！除咗城市獵人，冇人可以開槍咁快喎。你講得一啲都冇錯，我就係你所講嗰個城市獵人孟波啦。頭先你冇殺慧香，我亦都留翻你條狗命啊！佢溜咗啦，孟波。冇嘈，有人用槍指住我哋。對唔住啊，上校，我今次又衰咗啦。係你嘅對手太強啫，玩佢先。係。
城市獵人同海怪一等一嘅殺手。嗰個人嘅眼光好特別。見我咁嘅型格，已經驚到走頭啦！我殺食過你啦咩？收兵啊你，光頭海啊！你做咩成日吊靴鬼咁跟住我噶？哼，驚你窮心未盡，色心有氣啊嘛！你當我係咩人嚟啊？你先係人咩？跟尾狗。如果唔係我呢隻跟尾狗啊，你早早冚期唔使做人啊，仲有得洗銅銀聲大甲冇準。天恩，行啦，我哋翻去先啦。喂，等埋啊，天恩妹啊，不英雄救美之後唔係以身相許嘅咩？你梗係睇得粵語片少啲啦。頭先嗰個人係東加里拉嘅職業殺手阿瓊，洛魯先生同佢有咩牙齒印呢？我都唔知你噏乜，你走啦。公公，乜你唔擔心你孫女嘅安全嘅咩？話唔定嗰班人喺出邊伏緊你哋嘅喎。好啦，既然係咁，就隨便你啦。我而家要翻入房瞓覺。公公啊！你都要早啲瞓啊，唔係聽日咧就會好似隻熊貓咁對住班記者噶啦。對唔住啊，咁多位，我公公一向都好硬頸噶。算啦，同好多女人比起上嚟，佢啲脾氣都唔算太臭啫，海怪啊！嗯，喂，係啦，同志啊，以我同你咁 quick 嘅身手啊，保護英女王都唔使打埋一齊上啦。嗱，呢度咧有2支火柴啊，抽中紅色嗰支咧，今晚就當更，另一個就翻去大覺瞓嚟啦，抽啦！哦，哈，唔中啊，你就好啦，今晚有覺瞓啦喂。咪住，等我睇埋你嗰支先啦。喂，冇得縮手啦！哎呀，喂，痛噶啊！啊，盲波一樣唔中，翻歸大覺瞓啦。哎呀，原來支火柴喺手度斷咗喎，正話唔算數啊！再抽過嚟，抽過。唔使啦，呢度有我同海怪及住得噶啦，你早唞把啦。又俾你踢爆咗，冇計啦，搞膠豬咪搞膠豬咯，早唞啦。好少見佢咁順攤噶喎。點解喬希文要見聖樂嗰個白夜公呢？吓，我諗其中一定有原因嘅。唔通我哋要嘅嘢就落喺佢嗰度？不如我哋先下手為強，好嘛，蔣大師？孟波，你咁夜走嚟揾我，唔係想請我食宵夜咁簡單係嘛？冇，咁食宵夜之前託你幫我搲個人都怕自己做得到啩？兩隻嘢吱吱浸浸喺度噏咩呢？我唔會要你白做嘅，我唔似得你家姐咁，次次打完齋都唔要和尚嘅。咩話？你做和尚，似乎6根未淨喎。所以話你最明白我啫。喂，上次我仲未約到你去聞你把頭髮嘅咩？你唔會唔記得啊嘛？宵夜之後都怕車有着落啦啩？得，聞頭髮啫嘛。你食完宵夜仲有命至講啦。係啦，頭先你打電話俾邊個啫？係咩？以為你翻屋企搞膠豬，點知上嚟氹人剝光豬？清官難審家庭事咯。天文台話今晚好似得8度咋，拜拜。我最親愛嘅香姐姐啊，幫我落嚟啦，就快變冰糕條啦！吹啊吹，這風吹，大風吹，吹走晒嗰啲唔講理由嘅男人貨。咪幾好，仲會行會走。你好嘢啊！搞到我成隻鼻涕蟲咁，唔怪得話最毒婦人心啦！你第一次當我女人啫噃，又去邊啊？咁你架車點啊？同我冇音冇句啦！啲鼻涕啊塞到上喉嚨啊，頂唔順啊，要買薄荷膏通一通佢啊！你個盲波啊，係你最好講啊！咁真定假？好嘢啊！還我自由啦！天恩妹啊，我嚟啦！
真係有型，我諗佢後生一定冧死好多女。差婆，乜你對男人都有興趣嘅咩？呢個唔係普通男人嚟，我懷疑佢就係殺死林東海嘅人嚟。咁點解你唔捉佢啊？佢係東加里拉情報局上校喬希文約翰，外號東方第一禿鷹。佢出道以嚟都從未輸過俾人嘅，不過佢咁出名，你都未聽過咩吓？如果孟波你同佢比啊，我都會買佢贏啊！我就唔信啦！我城市獵人最憎俾人睇死，尤其是係靚嘅女堆啊，地唔地推？係啊，我當然係靚嘅女袋嚟啦。你仲喺房度啊？成村人等你開記者招待會啊！係，我揸落嚟啊！天恩回歸仔，劉先生，我公公等緊我見記者㗎，我行先啦，拜拜。我以為你哨咗嘅海怪。我而家咪哨啦，都玩串咗個 party 啦。喂，咁算點啊？而家得我條啦，唔想唔過啊！喂！哎呀，真係女大人不中留啦，做親嘢咧都梗係嘆慢板嘅，真係冇佢收。好耐冇見啦喎，爸爸。喬希文，乜係你啊？你走嚟呢度做乜嘢？我唔想用武力。林東海究竟交咗啲咩俾你啊？咩話？我都唔知你喺度講乜嘢。咪話我唔提醒你啊，爸爸！你拎住嗰啲嘢，唔單止對你有危險啊，就算係對天恩，亦都有生命嘅危險嘅。哼！如果你仲關心個女嘅，尋日就唔會派人嚟捉我哋啦。唉，尋日嘅事只不過誤會嚟啫。你交翻啲嘢出嚟，我就完成任務，你哋亦都安全。以後我都唔會再騷擾你哋噶啦。為咗任務就抌低老婆同女20年，唔好咁樣啦，爸爸。哼！唔好咁叫我啊！我唔係你爸爸。後日上機之前，我自然會將嗰啲嘢送去東加里拉大使館噶啦。你而家要即刻扯啊！我唔該你以後都唔好再揾我同埋天恩。好，我答應你。天恩，你點啊？小姐，你冇事啊嘛？有冇跌親啊？冇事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小心撞到你添。唔緊要，聽日你嘅演奏會俾啲心機咯，我一定會嚟捧場噶。多謝你，請多多指教啊。哦，點解佢嘅眼神同媽媽一樣咁憂傷嘅？點解啊？先生，請問你係？係啦，阿喬生啊，你又話趕時間嘅。係啊，對唔住，我走先啦。先生，天恩，你做乜嘢啊？你冇事啊嘛？裏邊好多人等緊你噶。公公啊，頭先嗰個係咩人嚟噶？佢係邊個啊？只不過係中意聽你彈鋼琴嘅擁躉一嚟啦。駱老伯、駱小姐，我諗我哋要嗰班記者繼續等落去啦。幾好食喎，唔知係方太定李太教嗰啲咧？咦，孟婆走咗去邊啊？吓？咩話？兩個都唔見咗，冇可能噶！你快啲去四周圍揾下添啦。係咩話？唔見咗？你哋聽唔聽到啊？會唔會係孟婆隻衰嘢作怪，靜雞雞拉咗天恩去咧？幫我拎住啊！我陣間翻嚟食過啊，咪偷食啊！羅斯強嘅咩？點解尋晚喺公園樹你唔向我哋開槍啊？以你殺林東海嘅技術，已經知你係高手啦。唔通東方第一禿鷹都有惻隱之心嘅？真係好對唔住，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啊。係咩？你聽唔明啫，我諗睇得明啦啩。林東海身上嘅彈頭係喺 M1895型嘅手槍打出嚟嘅，呢種槍係專門發射7.62厘米嘅子彈嘅，同時裝咗氣壓防漏裝置，所以速度快、殺傷力強。除咗東加里拉嘅情報員，係冇人用呢種槍嘅。
你都查得咁清楚啦，點解仲唔撻我翻去啊如？果你唔係拎住外交官嘅名嚟做護身符嘅，我老早就已經請你翻去食皇家飯啦。機場嗰個炸彈啊，究竟係咪你放嘅？係林東海佢自己放嘅，佢咁樣做法啊，無非就係想逼警方俾高啲價錢佢咁樣啫。啊，係咩？咁啊，即係佢啊諗住挖筆大嘢，然後就收山，諗住你哋易呃啊嘛。點知你哋仲當佢係為國殉職？老實話俾你聽啊，其實呢啲咁嘅人啊，真係死有餘辜嘅，根本就唔值得可憐。啊，咁樣講法啦，你咪係好英雄，幫警方懟冧咗個炸彈大盜啦。萬波，我硬係覺得你啊，似乎對我有啲成見咁樣啊。係。你咪知又帶我今晚瞓街啊？你好講啦，你滾咗天恩去邊啊？上面反轉咗，都揾唔到佢啊！係咩？弊！喂，你又遮頭遮腦！孟波又乘機送人啊！你似乎怪錯孟波啦。姚希文到底搞乜鬼啊？我應承咗，遲啲至俾嗰啲嘢佢啊嘛。停車啊！你唔好咁大聲同我講嘢啊！如果影響到我揸車情緒，樂小姐可能下半世都彈唔到琴，到時你唔好怨我啊！係嗰架車啦，好彩我睇咗成龍啲飛車場面啫。嚟啦！係咩聲咧？喬希文，點解會咁噶？我嘅新車冇啦，落地唔夠一個禮拜，真係冇陰功。哎呀，我隻手冇啦！哎呀，哎呀！你再唔走，好快連條命都會冇埋嘅，仲唔撚？不愧為東方第一禿鷹，好槍快。你哋冇事啊嘛？哦，冇事。天恩佢聽到槍聲，嚇到暈咗啫，冇嘢嘅。我真係唔明，點解東加里拉嘅人會對你哋咁有興趣嘅？哼，我又唔係佢哋，我點知咁多啊？林東海係唔係有啲嘢交咗俾你咧？冇情報。我都冇講情報兩個字，你又會估到嘅。喬希文係你邊個嚟啊？佢係我個仇人啊！冇錯，林東海咧的確係交咗一啲嘢俾我。佢仲話日本警方咧好想要呢啲嘢，
我可以無條件俾你哋都得噶，只要你哋將喬希文捉佢坐監就得噶啦。你哋點辦就點好，如果唔係咧，我唔會同你哋合作嘅。喬希文，你可唔可以話俾我哋聽，而家嗰樣嘢喺邊度？只要捉到喬希文，我就會雙手奉上。佢係個外交官嚟噶，要捉佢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容易噶。哼，咁即係推搪啫。好啦，你係個殺手，你幫我殺咗佢啦。你即管開個價錢嚟，多錢我都俾得起嘅。你真係咁憎嗰個喬希文？你唔肯殺佢，我就請我第二個。你想佢死係因為驚住佢會搶走天恩呢？佢同天恩有咩關係啊？父女關係咯，佢哋係兩父女嚟嘅。我估得啱唔啱啊，駱老伯？你亂噏啦！天恩個爸爸一早就已經死咗啦。外號東方第一禿鷹，中文名係喬希文約翰，咁英文名就即係 Jonathan 啦，係咪？咩話？咁樣同天恩帶住個鏈嘴印住 J to S 個 J 字好吻合，單憑一個字母。咁仲有其他證據嘅？阿麗啊，乜你知道喬希文嘅事咩？我梗係知啦，其實係孟波託我去起清佢個底嘅，啲料就喺晒我呢度啦。所以嗰晚佢就去偵探社揾你咧。我查到東方第一禿鷹喬希文約翰，佢喺20年前喺東加里拉派駐西加里拉嘅大使館人員，喺駐守嘅期間認識咗一位天才橫溢嘅女鋼琴家，佢好欣賞佢嘅藝術才華，後來兩個人仲墮入愛河添。嗰個女鋼琴家就係叫做洛蘇菲，即係洛天恩嘅媽媽啦。既然係咁，我亦都唔呃你哋啦。喺20年前，國家一個親善大會裏邊，我識咗兩個東加里拉嘅高級官員，佢哋唔單止欣賞我個女蘇菲嘅琴技，而且其中一個仲對我個女展開追求。呢個人就係喬希文。其實佢並唔係真正愛我個女，佢只係想利用佢嚟掩飾自己嘅間諜活動。到最後，佢就拋棄咗我個女蘇菲，同埋佢肚裏邊嘅天恩。乜嗰一個喺酒店撞到嘅男人，佢就係我爸爸。總之，聽日音樂會咧就會如期舉行，天恩絕對唔會令大會同埋捧場嘅嘉賓失望嘅。今天應該很高興啊！你還愛我嗎？One more, two more, three more, no more. One more, two more, three more, no more. 哇，粉紅色就好嬌豔啊！早晨啊！早晨，而家成點鐘噶啦。咦，做乜嘢啊，靚妹仔，眼仔紅紅咁樣，係咪尋晚冇瞓到覺咧？吓？唔係啊，邊度係啫？孟波啊，你明唔明點解我爸爸要拋棄媽媽唔理？哦，你尋晚聽到晒我哋講嘢咩？唉，咁都好嘅，反正遲早都會俾你知噶啦，或者咁仲會舒服啲添啦。孟波啊，我點都唔相信我爸爸會利用我媽媽嘅感情啊！佢唔係咁嘅人嚟，我始終都覺得佢哋兩個係真心相愛噶。乜你見過佢咩？係咪啊？係，尋日喺酒店大堂，我出 lift 嗰陣時撞到佢，當時我見到佢對眼，佢同媽媽一樣，都係好寂寞、好憂傷咁。佢絕對唔會係一個玩弄感情嘅人嚟。你似乎對佢好有好感啊！有好多時候啊，男人會因為愛嗰個人而同佢分開噶。點解要咁痛苦啊？如果我中意嗰個人，我一定會永遠同佢喺埋一齊噶。哦吼！噏噏下呢個肚咕咕聲添噃，唔知今朝有乜嘢飲咩吓？哎呀，弊啦，我煲牛腩啊！哼！我唔理咩城市獵人，我唔理佢哋有幾多人，我要嘅係洛柏連同佢個孫啊！係嘅，我明白嘅，長生。好，養兵千日，用在一時，叫總部派佢哋過嚟。你係講飛虎特工？點啊？唔通你會有其他更勁雞嘅方法咩？仲快啲急 call 總部，叫佢哋派人過嚟。係，我而家即刻就去。
睇起上嚟呢場風卒之就打得成啦。淋冧淋啊，又會無啦啦落咁大雨嘅，激死啊！哇，好嘢啊！濕碎啦，只要有心練，人人都做得到嘅。阿香都試過嘅。阿香姐，其實你揸車嗰陣啊，有型過平時好多㗎，起碼都冇咁似鹹濕佬啊嘛。哎呀，都唔明啲女人嘅，其實好色又點同鹹濕呢？一個係諗鹹濕，一個係真鹹濕。啊，又會簡單複雜化嘅。如果同我爸爸講嘢都係咁簡單了當，咁就好咯。哦，如果我再見到佢呢，我一定要問下佢，點解要拋棄我哋？女人即係女人，硬係要打爛沙盤問到篤嘅。好啦，我諗辦法成全你。吓？係咪真㗎？當然真，不過你要應承同我依一下。你俾我安淡做上期先啦。上期啊啦！點解你會有呢個嘴㗎？係啊，香姐醒我㗎啦。哎呀，我個頭好多聲啫。弊啦！咩事啊，萬邦？咩嘢事啊？你留低口樹，唔好周圍行啊！你哋係咩人？哎呀！咦，槍林彈雨？咪行住，飛黃啊！唔係果皮，真係唔係果皮，未熱身啫已經將你剿平。你哋殺咗萬邦，咪走啊！夠膽咪落嚟同我隻抽！勁傻女嚟嘅。上校啊，蔣達輝出動咗黑薩嘅飛虎特工喎，好戲在後頭。放心啦，我一定會救你公公翻嚟嘅。天恩啊，等我嘅好消息。對唔住啊，為咗我哋累到阿香姐，我個心真係好唔安樂啊！阿香做得呢份工就預咗有危險嘅啦。次次都要麻煩萬波你嚟救我哋。唉，唔好咁講啦，我哋係朋友嚟噶嘛。阿香姐佢真係幸福啦。
孟波啊，你帶埋我一齊去啊，得唔得啊？我嘅工作係負責救佢哋，而你嘅工作呢，就係負責令到今日嘅音樂會成功。正所謂各司其職啊嘛，你明白嗎？明白。不過你知道嘛？子彈冇眼，我可能會令到你以後都再見唔到喬希文先生嘅。我明，以大局為重啊嘛。係啦，可唔可以再借個鏈嘴俾我睇下？好啊。啲微型菲林果然係喺呢一樹。原來你喺呢度。美軍啊！如果我要你交俾警方，你實唔肯交嘅啦。阿伯，你把口都幾硬噶喎！我話唔知就唔知噶啦。咁冇計啦，呢位姐姐喺直升機搭你唔死，而家你一樣係大難難逃嘅啫。再見啦，勇敢中國人！唔好啊，千祈唔好啊！呢件事與佢無關。無關重要嘅人仲留嚟做乜嘢啊？喺天一嘅鏈嘴裏邊，我哋已經掌握到線索啦。林東海嘅情報啊，係收埋喺佢孫女嘅鏈嘴裏邊嘅。唔係啊！喬希文佢講大話噶咋？我講大話？咁你話收埋喺邊度啊？你正正係畜生嚟嘅！你唔單止害咗我個女，仲連自己嘅女都唔肯放過。蔣大師，你哋似乎有啲越權咁樣喎啊！總之能夠捉到老鼠嘅就係好貓啦。我哋呢班飛虎特工隊訓練咗咁耐，仲以為今次可以鬆下筋骨啦。其實殺雞啊，使乜用牛刀啊？黑薩，你唔好開心住啊！話俾你聽，呢一場仗呢，而家只係啱啱開始，好戲仲在後頭啊！哼，冇膽匪類，咩東方第一禿鷹，落得虛名啫。根據儀器指示，直升機飛去呢一邊。好嘢，果然喺呢度吓。呢度有一個豪華嘅會所，叫做異鄉人嘅，係專俾嗰啲歐洲富豪同高級名流去消遣嘅。嗰度相當出名嘅，我哋懷疑東加里拉嘅人係以嗰度做基地訓練飛虎特工嘅。幾醒啊！估唔到警方嘅線眼都唔背噃。講明啊，其他嘅嘢恕我無能為力啦吓。有警方喺處啊，反而唔方便添，而且人多手腳亂啊嘛。呢個鏈嘴你就當從來未見過啦。我比較中意單刀赴會。孟波，點樣行住啊？我有啲嘢想問咗你好耐噶啦。其實你知道香姐對你點噶？點解你知道之後一啲表示都冇？點解你咁忍心啊？女人可以費一生嘅心力去愛一個男人，但係男人就冇你哋女人咁執着啦。所以爸爸咁忍心，咁對媽媽唔要？可能佢唔想傷害你媽媽啦，正如我唔想傷害阿香一樣啫。再見。點啊，孟波獨食難肥啦！你知我一向都唔中意同人分甘同味嘅。我都唔知點樣同你做 friend 嘅。點啊？驚我蒙主寵召，冇人嚟飲你啲山埃糖水啦。你把口咁臭，上帝點樣咁早俾你 game over 啊？喬希文，你而家滿意啦？我終於都成為你嘅階下囚啦！我都係迫於無奈嘅啫。你落入黑薩嘅手裏邊，佢會用更殘忍嘅方法嚟逼你講啊！天恩會好危險噶喎。佢哋聽日先採取行動啫。我啊已經盡咗力拖延咗時間，孟波都應該係就到噶啦。你講咩話？你做咩啊？行開啊！咪掂我！哼，我知道個通訊器會帶孟波嚟嘅。原來你一早已經知道噶啦。等陣啊，
點解你要拋棄天恩同埋佢媽媽？你知唔知天恩為咗呢件事幾苦惱啊？你啊真係枉為人父啊！吓，你話咩話？佢知道我係佢嘅爸爸嚟？係頂啦！呢件事你哋唔好再追問啦。就算我而家講，你哋都唔會明白噶啦。等孟波嚟到嘅時候，你哋自然呢就會知道我同蘇菲之間嘅答案。啊！天恩乜都知道晒噶啦。係啊，尋晚佢無意中偷聽到你哋講嘢。唉，一日都係我唔好啦。唉，如果我唔係應承林東海幫佢保管嗰啲情報，就點都唔會搞成咁。你放心啦，我知道孟波佢一定會嚟呢度救我哋噶。咁肯定？你點會跟住嗰個叫做孟波嘅男人噶？呢啲咁嘅人啊，唔係去殺人啊，就係俾人哋追殺。咁危險嘅人，又點會有安全感得噶？對我嚟講，佢只係個浪子。又係浪子！你哋啲女人永遠都以為會有浪子回頭呢支歌，根本就冇可能。孟波，我相信我爸爸唔會出賣我媽媽。我相信你同慧香係我嘅好朋友，因為你哋，我會全心全意做好呢個音樂會。咩事啊？報告隊長，出邊有兩個人偷襲我哋啊！偷襲？哼！我要佢哋有命入嚟，冇命出去，同我下令落去，全力出擊，不留活口。叫聲救命恩人啊！哼，叻唔切咁。哇，勁過阿諾舒華新力膠啊！咁仲唔叫聲救命恩人？佢哋仲未死咩？係啊，佢哋啲身手啊好厲害噶，我哋啲特工啊打到眼突突啊！哼，睇你咩咁堅料至得？黑煞上尉啊！
我哋啲人會唔會頂佢唔住啊？我而家騰晒雞喎。放心啦，佢哋曉飛啊，都係得2個人，我唔想我哋成族人啊都練唔贏佢哋。咁就好啦，我靠晒你噶啦咦，外邊咁嘈嘅，唔通孟波嚟咗？係孟波啊，一定係孟波啦！劉老伯啊，孟波佢嚟咗啦！哼，我啊真係唔明啊，你點可以咁開心噶？啊，你唔驚嘅咩？為咗個咁嘅男人，你唔覺得自己不幸咩？其實好多時我真係好驚噶，但係我唔覺得自己不幸啊，因為我知道孟波佢一定會嚟呢度救我噶。你唔覺得蘇菲不幸嘅咩？佢根本就唔明白你嗰個充滿火藥味嘅世界，佢個世界只係得和平同埋音樂。如果你真係愛佢嘅，你就要為蘇菲着想，即刻離開佢，永遠都唔好翻嚟。如果你再令蘇菲受苦嘅，我就一槍打死你。呢個錯係唔係我一手造成嘅呢？拎咁大支槍，梗係揈得近啲啦。咁你仲唔嗱嗱聲走去救下香？呢只簡直係癲狗嚟！都已經日落紫禁城啦，大勢去啊！全軍覆沒。喬上教，收兵啦！收到啦！死光頭佬啊！快屋企人返嚟！救命啊！保鏢，搵人嚟保護我啊！救命啊！孟波嚟啦！你個孟波搞到我哋7個咁亂冇啖好食，你哋今次有難啦！你咁喐我，你自己都就嚟大難臨頭啦！好啊，咁你哋2個就攬住一齊死啊！邊個？似乎我上次唔應該留翻你條命。嚇！孟波，我知你實會嚟嘅。好，死就死啊！我警告你啊，如果佢少咗一條毛，我就要你賠翻1條命。哼，佢而家就喺我手上，快啲放低槍啊！老巴年先生，你死啊！哇呀！我隻手啊！
你而家兩隻手都揸唔到槍啊！留翻你喺度獻世，仲慘過攞你命啦！劉老伯，好多謝你救翻我哋。孟波算得係乜嘢啊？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出嚟先啦。好啊嚟劉老伯。我玩完啦，一切都玩完啦。好啦，最多一鑊數。我哋個基地冇啦，今次我聯邦唔知點打好啦。喬希文，你未死㗎？同我殺晒佢哋，我翻中國記你一功。你想點啊？你同我話俾天恩聽真正嘅答案啦。我一生只係愛過蘇菲一個女人，我希望佢生活得幸福快樂。我曾經應承過帶佢翻去東加里拉，但係我唔想佢每日睇住我去殺人或者係俾人追殺。為咗蘇菲同埋佢肚裏邊嘅細路仔，我一直都以為離開佢哋係最好嘅解決方法。直至到我見到你同慧香，我開始懷疑自己係唔係行錯咗。不過無論點都好啦，咁多年嚟，我一直都有掛住我喺西加里拉嘅太太蘇菲，同埋我嘅親生女嘅。好啦，唔好再講啦，係我錯，一切嘅事情都係我一手造成嘅，係我唔啱，我而家明白晒啦，完全係我唔好。點關你事啦？嗰陣就算你唔講，我一樣會離開蘇菲。我係一個自私嘅人，我應該得到應有嘅懲罰。唔好啊！唔通你唔想見翻天恩咩？孟波佢係唔會接受你嘅挑戰嘅，係嘛？我接受。孟波，海怪，我想麻煩你同我哋做證啫，好嗎？你哋啲男人點解係要你死我亡先至安樂嘅啫？明明打中我噶。
英個鏈嘴碎咗啊！原來我仲係一個有血有肉嘅人嚟嘅，文波，我真係好羨慕你哋。哎呀，救命啊！唔好殺我啊！唔好殺我啊！點解會搞成咁？點解？喬希文上校，開門啊！我係左達輝大師啊！咁虛冚嘅場面真係精彩啊！你係邊個啊？阿傾，乜解救呢個人會走入我辦公室度噶？乜你唔知道咩？由而家開始，呢度已經係元泰大使嘅辦公室嚟啦。特別調查局嘅元泰啊！你有咩需要解釋嘅？你聽日翻到國家再講。不過我諗你講咩都冇用，你所犯嘅過失都好難避免下放嘅命運。下放，國家唔再需要我啦。喬希文真係殉咗職，真可惜。佢同我同期出身，佢死咗實在係國家嘅損失。佢終於都可以喺天堂同蘇菲喺埋一齊，佢真係幸福啊！我真係好唔捨得你哋嘅。我哋都好唔捨得你啫。嗱，真係唔好意思啊，將你媽媽嘅遺物搞成咁樣，你唔會怪我啊嘛？點會呢？如果唔係因為佢，我可能再見唔到孟波先生你啦。再見啦！你真係幸福啦！我冇理由做第三者嘅，算啦，得唔到嘅嘢先至係最好嘅。孟波，我啱啱至收到風，東加里拉證實喬希文已經死咗，呢個消息絕對準確㗎。咁一天都光晒。阿香姐有孟波，美樹有海怪。但係我一無所有。我等咗自己嘅女叫我做爸爸，足足係等咗20年啊！如果你係唔原諒我，我唔會怪你嘅。爸爸，話俾我知，點解會咁樣嘅？呢次仲有孟波嘅安排，國際間諜喬希文已經為國殉職啦。一日東加里拉國未證明我嘅死訊，我都唔敢出現。我以後都唔可以翻去東加里拉噶啦。由而家開始，我已經係無家可歸噶啦。爸爸，你仲有公公同我哋可以從頭嚟過。天人，請你話俾爸爸知，有關你嘅一切咧，我唔想你當我係陌生人。我
我係咪發緊夢啊？如果媽媽知道李奶咁愛佢，佢一定會好開心噶。大團圓咯。嗯，係啦，海怪啊，究竟今次係邊個贏邊個輸呢？咁就好難講啦。其實輸贏都唔係問題嚟嘅，最重要嘅就係可以同自己中意嘅人喺埋一齊生活。如果唔係，就算係贏咗，都冇意思啊。你想諗住啲咩先？咁超 B 嘅嘢都居然俾你諗到，不愧係城市獵人喎，竟然識得將彈頭嘅火藥減少，幫喬希文製造一次假死，算唔算係險中求勝呢？其實喬希文得翻個女，全靠係佢自己用條命搏翻嚟嘅，我覺得佢好偉大。啊，係啦，美君啊，你想要嘅微型菲林喺呢處。算數啦，對我嚟講已經再冇價值。萬波啊，都係我唔好啦，有理冇理搲埋上直升機，搞到香咁大個頭啊！喂香啊，唔怕老老實實同你講啊，如果唔係因為你咧，我又未必會咁搏命啫。真嘅？好多謝你啊，孟波。希望你唔會好似我一樣咁輕易放走自己中意嘅人。我好想食你整嘅牛腩啫。好啊，話時話啦，你其實有冇諗過同我依泣嘅啫？翻歸啊你！你以為我係咩啊？左の